差唔多到過年啦，過年後啊，應該又會有一陣小陽春，介紹翻咧呢一個新好順泰大廈有一個290尺單位啦。咁佢呢度原狀係有個牆啦，佢改咗拆咗，半咗半開放式咯。咁呢度可以改翻個間隔，完全做開放式都得嘅。咁而家係要做翻2房咯。基本呢度擺埋上個窗台啦，呢度起碼4尺半牆。咁啊4尺半、7尺、6尺，接近7尺床，咁樣放埋上去偷埋個位。呢度擺埋衣櫃。咁啊細房呢邊咧都一樣啦，呢度基本啦，4尺闊、6尺3、4長嘅床。咁呢度做翻個冷氣機位。咁啊價錢夠平啊，呢間285萬啊開價，285萬啊。咁啊煤氣啦，基本一個煤氣爐。咁你已經做咗企缸，呢度就可以再改翻。而家就單頭爐，原裝呢邊咁改翻咧，呢度做雙頭，呢度做埋，咁啊一集你自己點樣設計都得啦。有興趣盡快聯絡我睇啦，多謝你。